其實我哋專程嚟香港咧，就係為咗黃子華嘅《破地獄》。啲人講咧，笑住入去，喊住出翻嚟嘅。我睇一睇出翻嚟咩感覺？散場啦，散場啦！開始嘅時候咧，啲人真係剝化身睇戲，食爆谷啦。後尾入咗戲之後，真係全場靜晒。真係唔知道係香港嘅人質素高，全場靜到一聲都冇。唔知廣州有冇得上，或者可能都冇。佢個舞唔係出戲舞啊，係發現廣州嘅傳承真係冇咗。咁同埋有啲嘢真係冇咗就冇咗咯。好彩我仲父母健在，但係咯，要真係多啲陪伴翻父母咯，係咯。其實睇完之後咧，真係想馬上打電話俾自己爸爸媽媽。咁係咯，咁但係太夜啊，聽日先啊，真係太夜，12點幾，咁就飲翻杯嘢先啦。唉，冇辦法，真係平復翻先。咁咪一出好嘅電影，咪好似睇咗本書咁樣咯，你有意義啦。唔似啲短劇睇完之後一啲意義都冇咯。一部好嘅電影，成功嘅電影就係咁噶啦。你有反思，係啊，對父母啲啊。平復翻少少咧，其實諗緊你兩大喜劇之王拍埋一齊上，居然係出悲劇嚟嘅喎。你係咪悲劇咧？其實佢黃子華講得好啱嘅。睇完之後咧，佢話想打翻俾一啲佢好真嘅朋友，其實就可以去見一面。出戲其實我又唔想劇透，但我又想去講下我自己嘅感覺。係咯，咁就大家去睇下啦，真係。